阿瑞，大杯少少嘅啫。快飲水先啦。Hello， 你叫咩名啊？其實叫做瑞瑞啊，快啲飲水先啦！飲水快啲啦，你飲完咧就醫俾阿瑞睇啦，醫俾你阿哥睇啦。飲得咁少，係。唔使。佢咧？瑞瑞，快啲啦！係。係。係。做咩事啊？佢會凍嘅，啲風扇吹入嚟。係咩？唔知。喂。飲咩？飲水？夠啦。飲2啖㗎咋？你應該點？你飲得嗰2滴水你就唔飲啦，快啲飲多啲啦。嚇？影緊啦，而家咪影錄影帶嘛。係啊，影片紙啊。咩啊？人哋講開點解黑眼圈得咁交關啊？阿瑞咯，阿瑞好耐冇瞓覺啦。隻眼黑啲。有好多嚟講，我覺得。